我哋同心為到獻金獻上禱告，主，我哋滿心嘅感恩係嘅，因為係你嘅愛，你讓我哋咧可以成為你嘅兒女，我哋咧有呢個嘅福分，可以咧即係喺你嘅翅膀蔭下去活我哋嘅每一日，我哋所需嘅你都供應，我哋咧真係一無所缺，我哋獻上感恩。但係咧我哋都睇到咧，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有需要嘅群體。正如我哋今日咧，我哋特別紀念到大埔火災受災嘅居民，主啊，我哋真係咧喺度恭敬嘅將佢哋交喺手中，求主你紀念。係嘅，主啊，我哋有時候我哋都會問點解會發生，點解你會容許呢啲事情嘅發生？可能我哋都冇一個答案，但係我哋呢一刻我哋淨係將我哋嘅信心擺喺你嗰度，我哋知道咧你其實冇離開，你恩手拖帶，你呢一刻咧你仍然去顧念。係嘅，感謝你，你藉住當中嘅教會咧，即係去施行你嘅愛，施行你嗰個關懷，你嘅你嘅拯救。主啊，求你咧就藉住我哋我哋作為你嘅門徒，我哋咧有力量嘅時候咧，我哋都真係去願意嘅去施出援手奉獻我哋少少嘅力量。主啊，係啊，我哋獻上嘅金錢可能真係唔及你嘅愛嘅1/1000，但係咧呢啲係我哋對你愛嘅回應。求你咧祝福，求你潔淨，求你使用，去建立我哋教會，同時咧亦都係嘅特別咧去到祝福呢一啲去到香港嘅獻金，讓佢哋成為即係去幫助重建嘅一部分，好讓咧你嘅愛咧得以喺當中咧去灌輸、去實踐、去讓人見得到你嘅榮美。感謝主，我哋真係將係我哋教會交上，將大埔呢個嘅即係受災嘅災民交上，求主咧你祝福拖帶。我哋咁嘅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聖名祈求，阿門。接落嚟咧係讀經嘅時間。今日嘅經文咧係出自歷代志下20章1到30節。請聽上帝嘅話。此後，摩押人和亞捫人又有米烏利人一同來攻擊約沙法。有人來報告約沙法說：從海外亞蘭那邊有大軍來攻擊你，如今他們在哈洗遜他瑪，就是隱基底。約沙法便懼怕，定意尋求耶和華，在猶大全地宣告禁食。於是猶大人聚會，求耶和華幫助。猶大各城都有人出來尋求耶和華。約沙法就在猶大和耶路撒冷的會中，站在耶和華殿的新院前，說：耶和華我們列祖的神啊，你不是天上的神嗎？你不是萬邦萬國的主宰嗎？在你手中有大能大力，沒人能抵擋你。我們的神啊，你不是曾在你民以色列人面前驅逐這地的居民，將這地賜給你朋友亞伯拉罕的後裔永遠為業嗎？他們住在這地，又為你的名建造聖所，說：倘有禍患臨到我們，或刀兵災殃，或瘟疫饑荒，我們在災難的時候站在這殿前向你呼求，你必垂聽而拯救，因為你的名在這殿裏。從前以色列人出埃及地的時候，你不容以色列人侵犯亞捫人、摩押人和西利山人、低爾山人，以色列人就離開他們，不滅絕他們。看啊！他們怎樣報復我們，要來驅逐我們出離你的地，就是你賜給我們為業的地方，為業之地。我們的神啊，你不懲罰他們嗎？因為我們無力抵擋這來攻擊我們的大軍，我們也不知道怎樣行。我們的眼目單仰望你。猶太眾人和他們的嬰孩、妻子、兒女都站在耶和華面前。那時，耶和華的靈在會中臨到利未人亞薩的後裔、馬探亞的玄孫、耶利的曾孫、比那雅的孫子、撒迦利亞的兒子亞哈悉。他說：猶大眾人、耶路撒冷的居民和約沙法王，你們請聽，耶和華對你們如此說：不要因這大軍恐懼驚惶，因為勝敗不在乎你們，乃在乎神。明日你們要下去迎敵。他們是從洗斯波上來，你們必在耶路伊勒曠野前的谷口遇見他們。猶大和耶路撒冷人啊，這次你們不要爭戰，要擺陣站着，看耶和華為你們施行拯救。不要恐懼，也不要驚惶。明日當出去迎敵，因為耶和華與你們同在。
約沙法就面伏於地，猶大眾人和耶路撒冷的居民也俯伏在耶和華面前叩拜耶和華。哥轄族和可拉族的利未人都起來，用極大的聲音讚美耶和華以色列的神。次日清早，眾人起來往提哥亞的曠野去。出去的時候，約沙法站着說：猶大人和耶路撒冷的居民啊，要聽我說，信耶和華你們的神就必立穩，信他的先知就必亨通。約沙法既與民商議了，就設立歌唱的人，頌讚耶和華，使他們穿上聖潔的禮服，走在軍前讚美耶和華，說：當稱謝耶和華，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眾人方唱讚美的時候，耶和華就派兵擊殺那來攻擊猶太人的亞捫人、摩押人和西珥山人，他們就被打敗了。因為亞捫人和摩押人起來擊殺住西珥山的人，將他們滅盡。滅盡住西珥山的人之後，他們又彼此自相擊殺。猶太人來到曠野的望樓，向那大軍觀看，見屍橫遍地，沒有一個逃脫的。約沙法和他的百姓就來收取敵人的財物，在屍首中見了許多財物珍寶，他們剝奪下來的多得不可攜帶，因為甚多，直收取了3日。第4日，眾人聚集在比拉加谷，在那裏稱頌耶和華，因此那地名叫比拉加谷，直到今日。猶大人和耶路撒冷人歡歡喜喜地回耶路撒冷，約沙法率領他們，因為耶和華使他們戰勝仇敵，就歡喜快樂。他們彈琴、鼓瑟、吹號，來到耶路撒冷，進了耶和華的殿。列邦諸國聽見耶和華戰敗以色列的仇敵，就甚懼怕。這樣約沙法的國得享太平，因為神賜他四境平安。願神祝福嘅話語，將時間交俾 Martin 傳道。各位弟兄姊妹，主內平安。今日同大家分享段經文，其實非常之有意思嘅，對我哋幫助好大。讓我低頭同心禱告。主，我多謝你，你再次用你嘅話語，從約沙法王佢嘅經歷，俾到我哋提醒，你係信實嘅神，係必然拯救。求主都開我哋嘅心，開我哋嘅眼，去認清楚你係我哋獨一嘅真神，係我哋嘅依靠，係我哋嘅主，讓我哋都係能夠去遵行你俾到我哋嘅旨意。喺我哋面前同心合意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名求，阿們。我相信喺會眾當中，可能有大部分嘅人，當佢哋祈禱嗰時，上帝冇立即去回應，唔知你會唔會去埋怨神呢？神，你好似冇聽我禱告，你個感受可能好心急，好不安。當我哋憑信心去禱告時，神有時去回應呢，唔係咁快，或者會有啲遲延。我哋點樣去面對呢？我哋讀嘅經文係講述猶大王約沙法，佢面對一個非常危急嘅困難，因為有一支三國嘅聯軍組成，去攻打猶大國。昔日掃羅王、大衛王、所羅門王到羅波安繼位之後，以色列國就分裂咗，北國以色列、南國猶大。而羅波安係約沙法嘅咩啊？曾祖父。由以色列王所羅門王開始做皇帝，最初佢跟隨神，享有國家嘅太平。但後來去晚年，晚年佢自己離開咗神，神就離開咗佢嘅對佢哋嘅保護，造成內憂外患。到佢個仔羅波安繼位嗰時，國家面對好多外敵嘅騷擾。到咗佢個孫亞撒王嘅時候，亞撒王係敬畏神嘅人，
神讓南國猶大有35年冇爭戰。約沙法係猶大國嘅第4位君王，羅波安係佢曾祖父，亞撒係佢爸爸。約沙法登基嘅時候35歲，喺耶路撒冷作王係25年。聖經描述係咩啊？32節，約沙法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正的事，佢相對係一位好嘅君王。而經文亦提到，當佢在位期間，佢面臨好危急，有摩押人、亞捫人、西爾山人。西爾山人其實就係以東人啦。3個國家嘅聯軍去入侵。作為一個國家領袖，佢點樣去面對呢個咁大嘅問題？1到30節係講到聯軍嘅攻擊，約沙法去帶領百姓去到耶和華殿嘅新院去禱告，人對上帝嘅呼求，神聽咗佢嘅禱告，神與佢同在。3國聯軍最後自相殘殺。其實約沙法不費一兵一卒係大獲全勝。此後神都令到猶大國四圍都恐懼猶大國。透過呢段經文，我哋要思想去點樣從上帝嘅信實應許俾到我哋嘅平安。我將呢段經文分開3部分。第一部分係單單仰望神。1到2節去講到，此後摩押人和亞捫人又有米烏利人一同來攻擊約沙法。有人來報告約沙法說，從海外亞蘭那邊有大軍來攻擊你，如今他們在哈洗遜他瑪，就是隱基底。其實約沙法都知道神嘅屬性，正如詩篇145篇8節講，耶和華有恩惠有憐憫，不輕易發怒，大有慈愛。神係有公義、慈愛、憐憫嘅等等嘅屬性，佢係獨一嘅真神。當你明白神嘅屬性有危難嘅時候，你點樣回應呢？第3節去講到約沙法便懼怕，定意尋求耶和華，在猶大全地宣告禁食。其實約沙法好似一般常人一樣，佢非常之恐懼，因為國家面臨存亡危急之秋，以猶大國嘅國力根本係冇力量去對抗3國聯軍。約沙法嘅反應係咩？定意尋求耶和華，佢喺猶大全地宣告禁食、禱告、求神幫助。定意 set himself， 佢自己係注目、瞄準、集中咁嘅意思。屬神嘅子民，佢知道上帝嘅屬性。人係自己軟弱嘅、卑微嘅，必須係尋求耶和華神嘅幫助。約沙法到咗聖殿禱告，按照神嘅信實應許去做嘢。如果要得到神嘅幫助，就應該按照神嘅方法去做，唔係按照我哋自己嘅方法。對每一個信咗主嘅弟兄姊妹嚟講，我哋每個人都知道將一切嘅難處交俾神，首先需要安靜喺神面前。喺實際生活中，其實有時都唔係咁易做到嘅。有時我哋唔能夠安靜，反而好急、好不安，甚至有時我哋會埋怨：哎呀，神啊，點解咁多嘅苦楚嚟到我個身上呢？咁多唔如意嘅事情呢？約沙法向神禱告，佢承認佢自己無能力去抵抗呢啲聯軍，唔知點樣去做好，只有咩啊？尋求上帝嘅幫助。
喺4到5節佢講，於是猶大人聚會求耶和華幫助，猶大各城都有人出來尋求耶和華。約沙法就在猶大和耶路撒冷的會中，站在耶和華殿的新院前。約沙法明顯知道佢自己係唔足夠，冇能力。佢同全國人民去宣講：我哋嚟禁食，專心一意，單單仰望神，向獨一嘅真神去祈禱。喺6到12節去講到耶和華我們列祖的神啊，你不是天上的神嗎？你不是萬邦萬國的主宰嗎？在你手中有大能大力，無人能抵擋你。我們的神，看有禍患臨到我們，或刀兵災殃，或瘟疫饑荒，我們在急難的時候站在這殿前向你呼求，你必垂聽而拯救，因為你的名在這殿裏。我們的神啊，你不懲罰他們嗎？因為我們無力抵擋這來攻擊我們的大軍，我們也不知道怎樣行。我們的眼目單仰望你。呢個就係約沙法嘅禱告，佢分開3部分。第一部分，佢先將以色列民嘅歷史同上帝嗰個關係，再次喺上帝面前去陳述。上帝，你以往用你嘅大能大力去拯救以色列民，賜予俾到迦南地，成為佢哋永遠嘅居住嘅地方。跟住佢接住咧，佢講到而家我哋國家面臨禍患。耶和華你個名喺殿裏邊嘅，最後去呼求神嘅拯救，因為以色列民佢冇能力，只能夠單單仰望神。第二點同大家分享嘅，約沙法帶領會眾去讚美神。其實呢個非常之有意思，我哋留心去思想嘅。當約沙法做咗咁樣嘅禱告，神感動一位利未人叫亞哈色去講說話。亞哈色係屬於利未支派嘅聖殿樂師，屬亞薩嘅後裔。佢喺聖殿裏邊係負責音樂敬拜侍奉。佢嘅侍奉就係敬拜神、讚美神。當猶大國面臨約沙法做王時，3國聯軍，約沙法帶領謙卑地帶領全會眾禁食禱告。嗰時耶和華個靈就臨到亞哈色嘅身上，佢被聖靈充滿，去講預言，去鼓勵約沙法同埋佢嘅猶大全個民眾去講。喺15節去講到耶和華對你們如此說：不要因這大軍恐懼驚惶，因為勝敗不在乎你們，乃在乎神。呢啲話不單止講俾約沙法聽，講晒俾全部猶大嘅民眾去聽。神透過亞哈色回應咗約沙法嘅呼求，去講到神會拯救佢哋。約沙法需要用好大嘅信心、勇氣同埋信服。有時我哋需要去安靜等候，乜嘢都唔使做，其實係唔容易嘅事情。因為約沙法需要咩啊？信靠神，讓神去作工啊嘛。好多人對好多人嚟講，信靠神有少少抽象嘅概念，唔係咁容易去做到。喺歷代志下16、17節去繼續講到，明日你們要下去迎敵，他們是從洗斯波上來，他們必在耶魯伊勒曠野前的谷口
遇見他們，猶大和耶路撒冷人啊，這次你們不要爭戰，要擺陣站着，看耶和華為你們施行拯救，不要恐懼，也不要驚惶。亞哈悉對約沙法同百姓講：你哋落去啦，面對敵人啦，而且喺山谷嗰度，你要直接面對面見到嗰啲敵人嘅。上帝冇同佢哋講：你信我啦，返屋企沖個涼，喺度等下啦，我就處理晒所有問題。上帝要約沙法帶領佢個百姓，按照一般戰爭做嘅方法，預備好面對敵人打仗。喺陣裏邊做好防禦嘅工作，按照一般打仗嘅方法去做。上帝要佢嘅子民去親身去經歷神嘅信實嘅結果，因為冇經歷神嘅信實，就唔能夠去建立對神真實嗰個信心。雖然今日係今年最後一次講到，我成日都提嘅，教會唔係一個 social club， 教會係一個上帝嘅教會，有屬靈嘅元素喺裏邊嘅，係一個屬靈嘅團體。好多事工都係需要憑信心而行嘅。如果係上帝嘅旨意，上帝嘅事工，我哋有信心去做。經文提到我哋勝敗不在乎你們，乃在乎神。我就係咁樣講，成日事工嘅成就唔係在乎你們啊，唔係睇我哋教會有幾多經濟財力啊，有幾多人力物力啊，乃在乎神啊，唔係靠我哋能力，靠我哋嘅錢財，勝敗在乎我哋嘅上帝。接住19、21節經文去繼續去講，哥轄族和可拉族嘅利未人都起來，用極大的聲音讚美耶和華以色列的神。約沙法既與民商議了，就設立歌唱的人，頌讚耶和華，使他們穿上聖潔的禮服，就在軍前讚美耶和華說：當稱謝耶和華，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因住亞哈悉嘅鼓勵安慰，約沙法同佢嘅民眾就起身，用極大嘅聲音讚美耶和華以色列嘅上帝。佢哋滿懷信心去唱歌去讚美神。嗰時戰爭未結束㗎，大敵依然當前啊！佢哋嘅軍隊係乜嘢啊？佢哋嘅軍隊就係佢哋個詩班，佢哋嘅歌聲，極力去讚美神。佢哋嘅讚美成為佢哋嘅咩啊？武器。喺戰爭勝利之前，去宣告佢哋嘅勝利。佢哋必然係得到上帝嘅咩啊？拯救。因為上帝係信實嘅神啊嘛，佢係何等奇妙嘅神。最後上帝係回應咗佢哋嘅讚美同埋佢嘅禱告。第三點同大家分享嘅係定睛神嘅拯救。神派利未支派講俾猶大國解決危機嘅方法。
叫佢哋要去面對呢個敵人，準備迎戰啊！但係佢哋要定睛睇神點樣施行拯救。神再次肯定同佢哋講，唔需要驚惶，恐怕所有國民都要知道，靠自己唔可以打贏呢場勝仗。佢哋同心謙卑俯伏，敬拜上帝，定睛等候神施恩憐憫拯救。我再讀22到24節啦，其實好有意思，特別係22節。嗱，眾人方唱歌讚美的時候，耶和華就派兵擊殺那來攻擊猶大人的亞捫人、摩押人和西珥山人，他們就被打敗了。猶大人來到曠野的望樓，向那大軍觀看，見屍橫遍地，沒有一個逃脱的。22節唔知大家有冇留心睇到啊？當眾人歌唱讚美神嗰時候，英文 as they began to sing and praise， 剛開始佢哋唱歌讚美神咧，同時間咩啊？神就差派伏兵去擊打佢哋面前嘅敵人啊！3個聯軍最後乜嘢？你估唔到㗎，明明係聯軍㗎嘛，點知係點啊？互相殘殺啊！屍橫遍野，沒有一個逃脫嘅。上帝係用人嘅手去幫助，甚至去直接回應。上帝好多時會用經文提醒我哋，或者用我哋周遭嘅環境去提醒我哋嘅。當 as they began to sing and praise， 當佢哋讚美神嗰時，上帝就出手，唔係打完仗之後先去讚美神嘅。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可以去讚美神嗰時，上帝會出手嘅。有困難嗎？有，好多時候都有困難嘅，邊有冇困難嘅事？上帝會出手。當你有困難嘅時候，有冇約沙法嗰種信心去遵從神嗰個教導，定睛喺神嗰個拯救裏邊？如果我哋個祈禱，如果神好快回應，或者好容易就過去了，有時我哋會忘記神嗰個咩啊？拯救幫助，你唔會珍惜嘅。所以我哋祈禱唔係立即得到回應啊，唔好灰心，亦唔好失去呢種信心，繼續去定睛定意仰望神，終有一天上帝會回應嘅。以前我都聽過喺城鎮教會有個傳道人去分享一個見證，可能弟兄姊妹都聽過。有2對宣教士夫婦，佢哋充滿熱誠嘅，好有愛心，想去非洲一個國家比較貧困嘅村落去傳福音。但係傳福音一段時間，好似冇乜果效，唔係好多人信主。而當中一對宣教士夫婦，佢覺得生活太艱難、太貧困，佢哋決定離開呢個村落，返自己屋企。另外一對宣教士夫婦係咧，個名叫 David 同埋 Sarah， 佢哋堅持繼續留返喺度，繼續去傳福音。冇幾耐之後 ，Sarah
懷咗一個 BB， 個女叫 Anna。生咗佢之後，因為嗰個村落環境實在太惡劣啦，好多疾病，加上營養不良，過咗大約係17日，生咗 BB 之後 ，Sarah 就離世。David 佢丈夫深受打擊，佢好憤怒，點解上帝唔聽我嘅祈禱啊？佢最後決定離開，佢自己一個人返去自己嘅國家。佢話：我發誓，我都唔會再做宣教士，我都唔去信呢個神，因為神你冇聽我嘅禱告啊嘛，你攞走我心愛個太太 Sarah 嘅生命，傳福音好似冇咩果效。後來 Anna 被一對好有愛心嘅夫婦收養咗，教養佢。佢長大咗之後結婚，組織佢自己嘅家庭。有一次 Anna 無意中去睇到一本宣教機構嘅雜誌，佢雜誌裏面有一張相，相裏面有一個墳墓。而墳墓上邊有一個十字架，跟住佢睇清楚，呢個十字架上邊咧，原來刻咗佢媽媽個名，跟住墳墓旁邊咧企咗一個黑人喺度，所以最後佢決心要揾翻呢張相，佢媽媽嘅故事。佢揾到之後，佢翻去佢爸爸David 嗰個地方，同佢爸爸佢嘅生父講，將成個雜誌內容嗰張相個故事講翻俾佢聽。原來佢哋以前嘅生父母將福音栽種咗喺呢條村落裏邊，有好多細路仔後來都信咗耶穌。最後整個村莊有600幾人信咗主。神冇離棄佢哋㗎，神係藉着困難去祝福別人。Anna 爸爸知道之後，佢都回轉，最後佢都平安返咗天㗎。跟住 Anna 再去到非洲尋找，企喺相墓邊旁邊嗰個黑人。揾到佢之後，發覺佢原來佢已經被按立咗成為牧師。呢位牧師講俾 Anna 聽，佢話我哋國家而家有11萬人信咗耶穌。Anna 明白神嘅應允，佢爸爸嘅禱告，但係冇叫佢媽媽痊癒，容讓佢媽媽離開咗，因住佢哋嘅媽媽嗰種堅誠離世，佢哋嘅委身，令到呢個非洲國家聽聞福音。弟兄姊妹，唔好以為神唔聽禱告啊！我哋千萬唔好灰心，要定睛神嘅拯救，單單仰望佢，讚美神，最後神會俾到我哋嘅答案。唔知你有冇信心依靠呢位信實嘅神呢？基督徒遇到困難嘅時候，要好似約沙法咁樣，將心思意念交託俾神，去講神嘅榮耀，同神講嗰個困難，願意去讚美神、高舉神，將困難交託俾神，以神為大，咁樣呢個問題相對會減少。嗱，呢啲就係我哋學習禱告面對困境重要嘅禱告嘅方法，定睛仰望神，
睇見神嘅偉大。佢過去不但止拯救咗我哋，更加將猶大國嘅個經歷喺聖經裏邊去提醒我哋，更大嘅苦難，神都會施行幫助，俾到我哋有平安。特別喺12月，我哋每年都唱好多聖誕嘅詩歌，平安夜。對於未信主嘅人，平安夜可能係一個狂歡、開心、開 party 嘅時間。但係開完 party 之後，可能好疲累、空虛，因為佢哋仲未得到上帝俾到嗰個平安。讓我哋將呢個平安、上帝嘅信實，趁住呢個月呢個時間，可以同人去分享，去經歷神嘅作為啊！呢啲係神俾到我哋嘅平安同信實，讓我哋親身去經歷神嘅信實平安。阿們。喺呢度想同大家分享一首詩歌，呢個我都好中意嘅詩歌。凡事都有神嘅美意，上帝唔係叫我哋平平相信嘅，有困難嘅，我都有困難嘅，人生就係咁樣。但上帝有佢嘅美意，讓我哋一同站立，呢個係用國語一齊去唱嘅。等等未有聲啊！耐心等多一陣先，耐心等候。失落的心，我的環境，我的平安的心，它應對我的處境，每凡事都神的美意，我要讚美，堅持到底。我以盼望的心來面對我的失望。來戰勝我的沮喪，因為凡事都有神的美意，我要跟神寫到底。我以喜樂的心來面對我的環境，我要平安的心來應對我的處境。因為凡事都有神的美意，我要讚美，堅持到底。我以讚我的心來面對我的失望，我以堅持的心來戰勝我的沮喪。因為凡事都有神的美意。我要讓神寫到底。
面對我的困境，我以堅亮的心來應對我的處境，因為凡事都有神的美意，我要讚美堅持到底，我以讓我的心來面對。會眾可以請坐。係啊，我哋人生有時都係有唔同嘅變化。我成日以前都分享過，我以為我教書教到我退休，其實係嘅，香港我已經退咗休。但係神好奇妙嘅，咁老嘅人就叫你去讀神學喎，真係唔容易嘅。我唔同阿 Janice 後生啲嘅，都好多㗎啦，對我嚟講。奇妙㗎，凡事有佢嘅美意啊！跟住8年前多啲就呼召返嚟布里斯托環基督教會去服侍啊！想唔到，我人生就係唔同階段啦。而家係一個適當嘅時間離開。如果我回想我人生，1995年 Caroline 喺度嘅，嗰時一個團契啊 BCCF 人數都係30零人，鬆啲咁上下嘅。跟住95年 COCM 差派 Irene 牧師嚟到當年嘅 BCCF 去侍奉，建立咗教會。2000年就建立教會。所以到而家經歷呢個8年嘅時間喺教會侍奉，都睇見人數嗰個種改變。8年前100零人、150人咁上下，而家有400人，加埋細路仔小朋友去敬拜。好多人都話你應該退休。No，I won't say no。我要堅持到底。我只係走人生另一個階段。我太太話：你最多咪行多8年10年。我係讓上帝去帶領，堅持到底。我而家又唔係變咗老人痴呆，乜都做唔到。我仲行得走得，仲開車添，開700個鐘我都唔怕。上帝有佢嘅美意。繼續去走我人生上帝俾到我另一個階段。當然我太太就跟住走啦。讓我哋低頭同心禱告。耶和華神啊，主耶穌基督，你向來係照你嘅話去善待你嘅僕人，求你將精明知識去賜俾我哋，因我哋信你嘅命令。我哋未受苦以先走迷咗路，而家我哋遵守你嘅話，
你本為善，你所行嘅也為善。你係信實嘅神，求你將你嘅律例典章指教我哋。驕傲人編造謊言嚟攻擊我哋卻要一心守你嘅訓詞。我哋心蒙脂油，我哋喜愛你嘅律法。我哋受苦係我哋有益，為要使到我哋學習你嘅律例。你口中嘅訓言律法係與我哋有益，係勝於千萬嘅金銀。你嘅手所作嘅工嚟堅立我哋，求你賜俾我哋悟性，可以學習你嘅命令。敬畏你嘅人，我哋就歡喜快樂，因我哋仰望你嘅話語，我哋仰望依靠你嘅信實，定睛喺你身上。我哋求主繼續去建立教會，建立弟兄姊妹對你嘅信心依靠。聽我哋面前同心嘅禱告，我哋禱告係奉我哋耶穌基督得聖名嘅祈求。阿們。今日係我哋每個月頭一嘅周日，我哋一同去領受聖餐。領受聖餐係耶穌基督去設立，係紀念佢為我哋罪死喺十字架上，直等到佢翻嚟。喺呢領聖餐之前，我哋都一同去誦讀使徒信經，去確認我哋自己嘅信仰，我哋嘅信心。讓我哋一同去誦讀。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嘅子，因聖靈感孕，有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廟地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按在陰間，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將身體復活，我將永生。我哋歡迎受過水禮嘅或者受浸嘅弟兄姊妹一同去守聖餐。如果係在座當中你未受浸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我哋都歡迎你喺座位裏邊去觀禮。我先讀哥林多前書11章28節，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讓我哋用1分鐘安靜嘅時間喺上帝面前去省察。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讓我哋一同用一個感恩嘅心去禱告。主，我哋感謝讚美你，因住你嘅捨生流血，
我哋得蒙救贖。你個恩典係何等嘅大，求主都係時常俾到我哋有提醒。每當我哋去領呢個餅或呢個杯，我哋思念你嘅大愛，你嘅捨生，你個恩典慈愛，永遠都係能夠俾到我哋。我哋獻上感恩，奉耶穌嘅名求，阿們。讓我哋用一個感恩嘅心去領受耶穌基督嘅身體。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我用我的血所立嘅新約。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
哋再次用個感恩嘅心去領受耶穌基督所流嘅寶血。親愛嘅恩主，我哋感謝你，我哋求主都係施恩憐憫，讓我哋全教會弟兄姊妹，藉着聖子耶穌基督嘅捨身流血嘅功勞，得蒙赦罪。我哋現在將自己嘅靈魂與身體獻給俾主，作為合而清潔嘅活祭。懇求主使我哋領受聖餐嘅弟兄姊妹得蒙主嘅大恩大福。我哋原罪惡深重，原不配來獻祭給主，但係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已經接受我哋真誠嘅悔改。求主歡喜悅納，唔好計較我哋嘅行為，但願尊貴榮耀歸於無所不能嘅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真神，永世無盡。禱告奉耶穌基督名祈求，阿們。感謝馬田傳道嘅證道，同埋咧帶領我哋有呢一次嘅一齊去享用主餐。係感謝主餐代表嘅係我哋紀念主耶穌，同時咧亦都代表咗我哋喺主裏邊咧，真係合二為一嘅，係不論時間同埋空間。接落嚟咧，我哋會有柬埔寨短宣嘅分享，我哋見證分享，我哋將時間交俾香文弟兄。唔好意思啊，係香文弟兄 Gianna 同埋 Nasha 姊妹係啦。好。Sorry， 要趁 PowerPoint。好啦，首先想多謝教會俾呢個機會我哋啦，咁有呢個時間喺度同大家分享翻我哋柬埔寨之旅。唔好意思啊，個 PowerPoint 唔知做乜嘢，但係係啦，去分享翻柬埔寨之旅啦，去同翻大家講翻我哋喺呢個短宣嘅呢段時間做咗啲乜嘢，同埋我哋有啲咩學習咁樣。咁如果你哋唔知嘅，我哋3個啦，就喺10月份嘅時候參加咗由 Bread and Life 去舉辦嘅柬埔寨啦嘅短宣之旅嘅。咁係啦。首先多謝咗教會啦，跟住就更加多謝嘅係耶穌，讓我哋平安嘅去啦，亦都平安咁返到，唔使俾人拐咗去做詐騙啊，或者係 KK 園咁樣係啦。咁同時間咧都想多謝弟兄姊妹，無論喺金錢上啦，定係行動上，甚至禱告上，特別係有份幫手準備糕點義賣嘅弟兄姊妹，真係好多謝你哋。因為冇你哋嘅支持，我哋係冇可能去到嘅。咁係啦，咁你都可以睇到熒光幕上面唔好意思啊，啲格式真係亂到七彩，但係係啦，咁我哋喺現金奉獻啦，即係早5堂2堂咧，現金奉獻有大概1600磅嘅，跟住銀行奉獻就收到950磅啦，跟住咧喺糕點義賣嗰度收到980磅，咁 total 咧係有3500零磅咁樣啦。咁其實絕大部分咧都係用咗喺我哋陣間會有再詳細啲介紹。咁其實係一啲當地嘅基建啊，或者係去支持翻當地宣教士嘅一啲項目上面啦。咁下一版啦，唔該。可以再跳呢一版唔該。咁我將時間交俾 Gianna 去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今次醫療上點樣去幫助到當地嘅居民。Hello， 大家好。
係咯，我哋呢個旅程入邊咧，我哋都呢個短宣入邊咧都有做一啲醫療嘅事工啦。因為團隊都有一半都係一啲醫生嚟嘅。咁我哋有分咗大手術同埋細手術咯。咁大手術嘅包括有呢啲可能切除腫瘤啊、生仔啊，跟住細手術可能有呢啲切除呢啲脂肪瘤同埋呢啲纖維瘤啊呢啲咁嘅嘢啦。跟住咧我就第一日咧就去咗 observe 呢個細手術啦。咁咧其中一個手術咧就係去切除一個脂肪瘤，跟住個醫生咧就邀請咗我去幫手咯。咁我就幫佢叉開個傷口啦。咁我叉咗10分鐘啦，但係咧就真係好熱嘅，因為呢個房係冇冷氣嘅。咁呢個醫生咧就要做一個人要做16個手術咯。咁我叉咗10分鐘，我都就係要焗到暈低啊！但係我就真係所以好欣賞呢啲醫生咧，佢哋喺一個咁有冇冷氣嘅環境下做手術真係唔簡單，係啦。跟住我就去埋呢個大手術室啦，咁就睇咗一個 BB 出世啦。咁呢個 BB 出世嘅時候都有啲特別嘅，就係因為當地嘅醫護人員咧，佢哋冇乜預備咯，或者冇乜資源咧，所以咧係連嗰個保溫箱都未搞好，但係個 BB 已經出咗世，所以一開始咧佢係紫色嘅，咁大家都好緊張，但係咧就搞咗可能10幾分鐘嗰個箱先 ready 咯，咁都好感恩，一擺翻落去個箱，佢就即刻喊，咁都係好感恩。跟住我哋就去咗呢個我就去咗當值夜班添咯，因為頭一晚我就聽到醫生嘅故事，就係佢咧自己即係日頭工作完之後咧，佢就自己頂埋呢個夜班咧，就去睇住啲病人咯。因為我哋都冇 expect 到嗰度係冇人喺夜晚當值咯，所以咧我就聽咗呢個故事同埋呢件事之後咧，咁我就受感動咧，我都去呢個夜班啦，咁都係一個好嘅體驗，係啦。跟住仲有呢個流動醫療服務咧，我哋就團隊咧就去咗呢個入咗一個村入邊咧，就係義診係啦。咁一個醫生分享咧，即係我哋其實都唔係做得好多嘅嘢，因為佢哋都係一啲長期嘅病患，可能腰酸背痛呢啲，我哋就可以俾到啲止痛藥佢哋咯。但係即係佢就分享話，雖然我哋唔能夠完全咁醫治佢哋啦，但係我哋可以將呢個福音咧分享俾佢哋啦，等佢哋有一個永生嘅一個機會係啦。係咯，都差唔多啦。就想講咧，個醫院咧係即係每隔可能15分鐘咧會傳到停電咯，跟住可能生緊仔嗰陣咧會突然之間黑晒，係啊，都幾得意係。好，跟住如果大家記得我哋上次上嚟分享嘅時候咧，都有即係籌款嘅時候有講到我哋想有啲幫佢哋重整基建啦。咁如果你識我，你就知我唔係醫護人員嚟嘅，係啦。咁我就去做咕喱，跟住咧就去幫手起樓啦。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廚房嚟嘅。咁可唔可以下一張啊，Milton？唔該。係啦，咁左邊咧就係我哋去到頭2日嘅時間啦，你見到係爛地啦，跟住爛磚啦，咁跟住右邊咧就係我哋走嗰日咧，我哋就搞掂晒啦，叫做。咁其實係真係好感恩嘅。咁其實大家嘅資助啊、捐款其實好大部分係去咗呢度啦。咁係點解要幫佢哋起咗廚房咧？就係因為嗰條村冇乾淨嘅食水。跟住咧，如果大家有去過泰國呢啲地方去短宣嘅時候咧，你都會知道其實個環境好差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communal，即係一個公共嘅廚房，去為佢哋嘅村民去準備食物咁樣。係啦，跟住下一版啦，唔該。跟住咧呢啲就係一啲可持續發展項目啦。咁如果你有記得，我有係咯都有講過嘅，就係有啲咩豬仔啊，跟住有啲鴨仔啊，咁其實仲有啲雞仔。跟住左邊嗰個咧其實係隻牛嚟嘅，不過就如果你細心啲睇咧，嗰隻係一隻好瘦嘅牛嚟嘅。
跟住佢哋其實係有牛啦，跟住下面嗰啲就係一啲稻米咁係曬緊米咁樣。咁其實咧呢啲咧都係我哋個團體啦，去支持當地宣教士同埋當地嘅同工去。唔該晒，好好係啦，就係等當地嘅宣教士咧可以無憂無慮咁樣，即係大家都知道做全職其實收入都頗微薄嘅，咁就係俾佢哋嘅家人咧可以有自力更生嘅能力啦，同時間咧亦都等到當地嘅同工咧無後顧之憂咁樣去服侍神，去服侍當地嘅教會，係啦，好唔該 Milton 下一版，好，跟住我將時間交俾 Nasha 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兒童同埋青少年事工嘅點滴，係啦。Hello 大家，我叫 Nasha， 但係如果好難講就津都 OK 嘅。我哋就去咗4條村啦，跟住我哋就喺嗰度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啦，做下話劇同埋俾資源佢哋物資佢哋。如果你睇到嘅話，其實嗰度啲小朋友係即係食緊呢個餐啦。因為村入邊係冇乜資源嘅，所以我哋跟嗰個團隊 Bread and Life 同埋其他機構就資助呢啲小朋友啲健康餐，同埋 make sure 呢啲小朋友可以grow 得好 healthily。其實呢度每一餐都係值1蚊美金，所以就I'm not trying to do an advert here, but 你就如果有興趣就揾 Herman 啦。And 其實好多時真係同啲小朋友一齊嗰時候係有一個好大嘅言語障礙。但係其實即係用下手指指咁樣嘅話，都俾咗個信息佢哋，that like 神愛佢哋 ，and that 其實好滿足咯。And 我覺得我最呢個成個 like service trip， 我最大嘅like 教到我嘅嘢，就係神係有即係俾到我好多嘅祝福，同埋係咯，就係咁多。Thank you。好，再落係啦。咁其實個分享就到呢度為差唔多啦。咁其實咧可能好快咁講埋側邊嗰兩張啦。其實側邊嗰兩個咧係菲律賓即係我哋同美國團隊啦。咁佢哋有個菲律賓嘅醫生，佢係菲律賓最好嘅外科醫生嚟嘅。咁但係咧，佢願意為我哋嘅呢兩位姊妹去洗腳啦。咁我覺得喺嗰一刻咧，對我哋好多，我哋每一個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學習，就係嗰一份謙卑。同埋頭先我諗啦，Gianna 好想講嘅就係其實咧每一次如果大家係做醫療咧，都會知道喺英國你有冇可能為病人病患去禱告嘅喺工作嘅時候。但係咧，我哋其實每一次為佢哋開刀啊、做手術啊，就算佢哋麻醉咗咧，都會按手為佢哋祈禱啦。咁因為啲醫生都話，即係我唔係，但係啲醫生都話其實佢哋只不過係一個器皿咯，去讓神喺佢哋嘅生命中去流動，去醫治佢哋咯，係啦。咁翻去可能放翻大，唔該。翻翻去我哋成個 trip 啦，其實最大嘅領受就係好感恩，我哋每個人嘅恩賜、感動同埋呼召都唔同。但係更加感恩嘅係新子只有一個，就係耶穌基督。咁係咯，禾場好大，需要好大。其實唔單止係柬埔寨啦，唔單止係亞洲啦，其實 Bristol 嘅需要都好大。亦都盼望弟兄姊妹繼續喺上主呼召大家喺工場上面、事工上面，甚至你哋嘅生活工作上面咧，都繼續努力，互相禱告守望啦，願榮耀頌讚交翻俾神嘅。多謝大家。感謝3位弟兄姊妹嘅分享，都好似將我哋帶咗去呢個工場嘅前邊一樣。願上帝繼續祝福啦！有機會嘅話，都鼓勵大家弟兄姊妹可以去參加更加多呢啲嘅短宣嘅服侍。好，咁首先接落嚟係喺簡時分享之前咧，想請問一下，我哋當中有冇第一次嚟聚會嘅新朋友或者弟兄姊妹咧？係，歡迎你，歡迎你。好。
我哋崇拜後咧會喺後面副堂咧有茶點嘅，咁都歡迎你留步啊！我哋陣間希望有多啲時間去認識到你。好，咁喺我哋家事分享啦，我哋首先咧就有一個係俾家長們嘅提醒嘅。好，咁大家留意一下咧，喺崇拜之後邊地氈房嘅安全，咁想邀請各位家長或者照顧者咧喺崇拜之後咧就留意住咧小朋友喺地氈房嘅活動。由於咧之後嘅聚會咧，有時候咧會有一啲嘅器材咧係仍然會使用，咁就會留翻呢啲嘅設備啦喺嗰個房間裏邊嘅。雖然咧可能我哋會將啲設備放埋一邊啦，但係仍然咧會有一啲嘅安全風險。咁就係為咗小朋友嘅安全緣故啦，同埋都避免損壞呢啲設備咧，請各位嘅家長或者照顧者咧，確保小朋友唔好喺房間裏邊奔跑，或者咧喺台下底爬嘅。多謝大家合作，咁讓我哋咧一齊去維護安全啦，同埋避免意外嘅發生。好，咁樣我哋感恩咧，上個禮拜咧，我哋教會就舉行咗我哋嘅 SGM 係特別會友大會。咁我教會嘅教牧團隊同埋領袖咧非常嘅感謝弟兄姊妹嘅參與啦。如果你希望收到會議嘅報告，或者可能我哋平時恆常嘅好似bulletin 啊，或者呢啲嘅代禱事項等等咧，咁你可以揾Jackie 姊妹，或者如果 Jackie 姊妹今日唔喺度咧，可以揾我哋嘅執委會門嘅都得嘅，陣間就會有人上嚟可以認識下佢噶啦。好，咁我哋教會嘅新一年2026年嘅新月曆咧，已經係開始派發㗎啦。如果係會友嘅話咧，你可以咧每人可以攞一份啦。如果你係未成為會友，但係你係參加崇拜嘅，我哋都歡迎咧每個家庭可以攞一份嘅。咁我哋今日頭先崇拜敬拜之後嘅奉獻嘅時候咧，我哋都收咗特別嘅奉獻啦，係為到大埔雲福苑大火嘅災民嘅。今次嘅奉獻咧係直接捐贈俾大埔兩間教會，包括宣道會大埔堂，連同北區宣道會嘅嘅分堂啦，總共有20幾個受災嘅家庭，同埋大埔明恩堂係有14個受災家庭嘅。咁盼望我哋能夠藉住呢個奉獻咧，向受災嘅人啦、朋友啦、弟兄姊妹啦，表達支持同埋慰問，希望咧可以藉此咁樣咧係直接幫助有需要嘅家庭。如果弟兄姊妹係有感動呢，係可以繼續喺12號之前透過銀行轉賬方式將奉獻存入教會嘅銀行戶口，但係請記緊呢係要喺 reference 嗰度寫上 typo。教會聘請牧者嘅招聘廣告呢，就已經喺12月份嘅《號角月刊》英國版登出啦。如果弟兄姊妹喺英國係有認識嘅牧者係揾緊侍奉工場嘅話呢，就歡迎將呢個嘅信息轉發俾佢哋。亦都請弟兄姊妹繼續為教會聘請牧者嘅事工禱告，求主為我哋佢所愛嘅教會啦，即係我哋啦，預備合乎神心意嘅牧者。接落嚟咧，以樂聖誕報佳音咧，就分別會喺12月13號星期六12點到3點喺 Bournemouth 同埋喺 Bournemouth 裏邊嘅 Gallery 啦，同埋12月15號星期一11點到2點喺 Carver Circus 咧進行嘅。另外咧，職青團契嘅報佳音都將喺12月13號星期六下晝2點喺市中心進行。咁都如果大家係想知多啲，都可以各自咧去聯絡呢啲嘅團契嘅負責人啦。呢個禮拜教會通訊呢係附咗青少年事工通訊12月份嘅份刊嘅，請弟兄姊妹咧可以去細閱，而且咧就為到我哋嘅青少年喺基督裏邊嘅成長禱告。好，最後一個報告事項咧，我想請OK 係啦，我哋下個禮拜咧係會有祈禱教會嘅聯合嘅禱告會嘅。咁就邀請大家咧都可以去參與啦。我哋嘅主題咧主要係為到香港大埔火災同埋東南亞水災去到禱告嘅。好，最後嘅一個事項咧，請我哋教會執委會嘅代表。大家好啊！介紹下自己先，我叫 Wilson。咁咧就我由頭先入嚟到而家咧，就已經解釋出過好多次點解我要嚟啦，係咪？咁樣簡單嚟講就係因為咧，我哋醫師嘅大佬咧 Judy，佢就委派我嚟，咁我哋做細佬嘅冇辦法唔應承，所以就一定要嚟。係啦，咁講笑啊！主要就係因為咧
Martin 頭先講咗啦，咁佢嚟咗呢度侍奉8年，咁我哋代表醫師或者代表教會咧，真係好多謝佢同埋 Anna， 真係喺8年裏邊嘅侍奉，係啦，即係有陣時又見到 Anna， 咦，又見到 Martin 咁，見嚟見去都成日都見到佢哋咁啊，咁啊，即係不過8年咧都唔係一個短嘅時間啦，喺當中即係我哋相信我哋都有好多嘅領受，同埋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啦。咁啊，尤其講下我咧即係大概4-5年前已經即係偶然之間已經認識咗佢啦。咁佢又對大家即係對我又即係有一啲嘅即係幫助啊。咁以樂團咁我哋又即係有機會即係喺當中即係卡羅娜都喺度咁啊，Martin 都係常嚟我哋當中講解聖經係咯。咁我哋即係代表教會，代表即係醫師咧去多謝 Martin 同埋 Anna 喺8年裏邊嘅侍奉啊。咁今日咧神有好奇妙嘅帶領係啦，俾佢有一個好特別嘅安排係啦，有新嘅侍奉嘅一個新嘅安排係啦，咁詳細當然你問佢啦，係嘛？咁咧，我哋今日就代表教會咧，致送一啲嘅簡單嘅禮物，物輕情意重。請 Martin 出嚟。係好重，真係好重。Anna 喺唔喺度啊？Anna 請你一齊啦，一齊。Anna 你拎呢樣呢？哦。澄清，我未有侍奉方向嘅，嗰個係我私人發出嚟嘅，係一個意向啫。即係我有意向想參加 COCM 作為宣教士。大家都熟悉係 Ivy 牧師嘅嘛，佢以前係 COCM 嘅宣教士，95年差派嚟Bristol 教會去建立教會嘅。咁而家就我有意向，我做咗個問卷調查先。咁如果係因為參加 COC 係咪需要一啲奉獻支持同埋祈禱嘅？咁如果係足夠嘅奉獻，我先入紙申請咁樣。不然嘅咧，我明年1月中就返香港教會，香港再尋找即係服侍嘅機會。即係澄清少少先，未知道，但係凡事都有上帝嘅旨意。好，咁我哋同心為到Martin 同埋 Anna， 我哋禱告好嘛？不如我哋一齊起身好唔好？係，請兩位喺呢度，係啦。好，天父，我哋為到 Martin 同埋 Anna 弟兄姊妹，我哋禱告你。我哋知道8年裏邊你有奇妙嘅安排。你帶領嚟到我哋 BCCC 當中，你佢哋嘅服侍，佢哋嘅委身，睇見喺當中我哋嘅弟兄姊妹得着幫助。喺當中我哋實在即係為到佢哋感恩，為到佢哋嘅服侍。神啊，我哋知道地上嘅回報係唔足夠嘅，天上嘅回報先係佢哋所喜樂嘅。神啊，求你幫助佢哋。今天佢哋有人生唔同嘅改變，佢有人唔同嘅侍奉嘅情況。神啊，好奇妙你嘅帶領。神啊，我哋求你幫助佢哋，帶領佢哋，俾佢哋能夠踏上新嘅工場，有你奇妙嘅引導，幫助佢哋。如果唔夠力量嘅，求你賜佢力量。天父啊，如果缺乏智慧嘅，更加求你喺佢崗位裏邊為你即係賜佢智慧，喺當中為神作鹽作光。神啊，求你賜佢喜樂，俾佢有不熄嘅不滅嘅火喺當中侍奉。神啊，我哋求你又帶領佢，幫助佢喺未來嘅前路裏邊有你清楚嘅引導同埋帶領，更加將侍奉更加發得最好，更加喺神裏邊為神嘅國度打那更好嘅一仗。天父，我哋最後為到我哋以感恩嘅心為佢哋祝福，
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同埋引導，常與佢哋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清楚。將成日交翻。Thank you Wilson 弟兄，亦都再一次嘅感謝馬連傳道同埋 Anna 姊妹係過往8年嘅辛勞。好，接落嚟我哋一齊讀本週嘅金句啊！好，我哋一齊用廣東話讀出好嘛？準備1、2、3，你們請聽，耶和華對你們如此説：不要因這大軍恐懼驚惶，因為勝敗不在乎你們，乃在乎神。歷代志下20章15節，我哋一齊同心為到教會同埋世界一啲嘅事項，我哋嚟禱告。蔡主，我哋恭敬嘅嚟到你跟前，我哋感恩感謝你你嘅愛環繞我哋，你供應我哋一切我哋所需嘅，而且最大嘅福氣、最大嘅恩賜就係即係你親自嘅降臨世間，係與我哋同在，賜俾我哋有救恩。最後感謝你，你冇即係離開我哋抌低我哋，你為你降下聖靈，更加你都為我哋設立教會。感謝你，你讓我哋咧可以喺地上有聚會嘅地方，有弟兄姊妹，我哋可以即係去彼此嘅互相嘅扶持勉勵，彼此嘅一齊咧去奔跑天路，都係你嘅恩典。感謝你，你過去真係差派 Martin 傳道同埋 Anna 姊妹喺我哋中間8年嘅，去引領我哋，帶領我哋。知道咧有你嘅心意，知道同時間咧佢呢一刻佢你帶領佢有更加更有其他嘅嘅服侍，有喺你心意裏邊有佢要佢做更加大嘅工作嘅時候，我哋都有不捨，但係同時咧我哋都為佢祝福，願咧佢真係喺你嘅國裏邊咧去為你去作工，為你去繼續打呢個美好嘅仗，為你咧更加去得人如得魚。仲有我哋恭敬嘅，都繼續將我哋教會交上，求主咧，你繼續嘅拖帶我哋前路，讓我哋咧喺你嘅愛裏邊咧去茁壯嘅成長。喺度咧，我哋特別嘅都為到我哋小組各教會裏邊咧好多準備緊12月聖誕報佳音聚會等等嘅小組去禱告，求主咧你真係賜智慧同能力俾我哋嘅領袖們啦，我哋可以點樣去好好嘅去準備去籌備，讓我哋有機會嘅可以將福音帶俾更加多未認識你嘅朋友、弟兄姊妹或者我哋嘅鄰居，讓咧福音可以藉住聖誕節呢個特別嘅日子咧，佢真係廣傳出去。仲有我哋繼續咧將我哋教會去招聘新嘅同工、教牧同工，其實禱告求主咧即係去預備，讓為我哋準備咧合適嘅弟兄姊妹喺我哋中間咧起嚟咧去帶領我哋。仲有我哋繼續嘅都為到布里斯托呢個地方做禱告，特別嘅我哋將當中嘅露宿者去交你手中，求主咧你真係去為佢哋預備安全嘅地方，有居所去供應佢哋所需嘅飲食，求主咧你都保守佢哋，因為知道咧天氣真係忽冷忽熱，亦都真係有時候進入寒冬真係可以好冷好凍，即係去有甚至乎咧真係喺戶外會有生命嘅威脅，求主你都俾佢哋有安全有平安。求你藉住你嘅天軍天使，對弟兄姊妹去真係送溫暖俾佢哋，單止係物質上嘅、肉體上嘅，更加係心靈上嘅。都知道我哋教會咧，真係都有定期嘅紓溫嘅活動，求你都祝福，好讓我哋咧都為到呢個城市獻出一點嘅力量，讓我哋梗係去成為呢個城市嘅燈台，做鹽做光，去祝福呢個地方。仲有都繼續嘅將香港大埔雲福苑同埋大火受害嘅同受影響嘅居民交你手中，主啊，求你係有憐憫安慰佢哋，醫治受傷嘅人，求主咧即係你係真係賜智慧俾香港政府，令佢哋有謙卑嘅心嚟處理善後工作，亦都俾當地嘅我哋即係香港嘅教會裏邊，即係識得點樣去以你嘅愛咧去關心同祝福呢啲受災嘅居民。最後咧，我哋都將印尼、馬來西亞同埋泰國過一個禮拜咧受氣旋引發暴雨侵襲啦，而且所以同埋好多嘅風暴啦，獻上禱告。知道咧好多地方咧嘅災情都好嚴重，甚至乎真係有洪水、山泥傾瀉等等，即係有好多嘅人嘅死亡，好多嘅人失蹤。求主咧就係安慰傷者同埋家屬，亦都俾智慧當地政府做適當嘅善後工作，讓有關部門可以迅速嘅去救治傷者，
幫助佢哋重建家園，好讓咧呢啲嘅即係受災嘅居民咧可以喺呢個即係咁特別嘅時間，咁艱難嘅時間係有足夠嘅援助。求你嘅愛當中彰顯，讓人咧喺呢啲患難嘅時間咧都見到你嘅榮美。感謝主，我哋真係同心嘅將教會、將世界交上，願你嚟到掌權，願你咧嘅榮耀彰顯，讓人咧都真係聽到你認識你嘅名，高舉讚美你。感謝主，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我哋請返傳道話你祝福。